你信唔信？早2000年前，古人已有自動導航技術。魏國天才馬君，發明唔靠磁力嘅指南車，車頭永遠指南。真係黑科技，佢仲改良翻車，效率大增。呢啲冇電力嘅奇蹟發明，震驚世界。古人智慧，超乎想象。快啲撳 like，發掘更多。